大家好啊，歡迎嚟到一個人發噏風嘅時間啦。咁今日想傾一傾嘅呢係Duolingo 呢個 Apps 啦。咁你而家睇到時間都已經將近12點，因為今日做嘢好忙嘅，成日都唔得閒到好夜先至開始搞我 Duolingo。咁點解今日想做呢個視頻呢？最主要都係因為我係100日嘅紀念日，係啦，Duolingo嘅100日紀念日，所以就想傾傾 Duolingo啊。當然有啲人就會話佢有用，有啲人話佢冇用。咁如果你問我嘅話呢，我係覺得你嘅目標係咩先？你決定。咁當然我先得100日嘅記錄，我都唔夠膽講到啱尾啦。但係依據依個咁嘅進度同埋睇落去呢，我覺得係都成績如何都要睇個人啦。睇個人嘅初衷同埋學習能力啦。好似我啲老人家都實在係有啲吃力嘅。我搞咗100日啊，咁係啦，你可以睇到而家我個圖像，睇到呢度係有100日嘅標誌嘅，so 我就先講講我點睇呢個 Duolingo 啊。咁我最主要攞嚟落日文啦嚇。咁依家其實 Duolingo 咧，你可以睇到有好多 course 你可以去學嘅，好多英文、中文，好多語言啦。當然佢一開始係好多語言啦，係咪？好多語言可以學啦。可以學廣東話添，我都未 click 過呢嚿嘢。So，你可以睇到真係好多嘢學啦。咁佢背後嘅邏輯係咩呢？即係佢其實同你搞個手機係一模一樣嗰個其實我哋喺我哋嘅學術界嚟講呢，係有一個字嘅叫做 gamification 即係呢隻字啦。gamification 係啦，就係呢隻意思啦。OK，有興趣嘅可以自己睇下個到底係咩咯。咁好多手遊呢，基本上呢都係用呢個去做背後嘅機制啦。咁咩意思呢？你睇首先佢真係好似佢成個嘢好似手遊。譬如話，如果你冇 subscribe，依家我有 subscribe family plan 啦，你可以睇到。如果你冇 subscribe family plan，其實你得，如果冇記錯得5滴血嘅啫。5滴血5個心啦，你每錯一個題目咧，練習咧，每錯一擺咧，你就會減少一個心。咁你冇晒咗5個心咧，你就要等到聽日個之類嘅嘢啦。因為你要等時間去沖翻嘅血啦。其實就好似你搞手一樣啦。所以如果你有 free version 嘅話，咁你唯有等啦。如果你冇 free version，咁你就要俾錢啦。咁我買 family plan 最主要原因係因為你而家可以睇到我呢度有5個 player 啦，加多一個 family member 係6個 player 咁啦，2、4、6個人啦，6個人同一個人嘅相差價格1年都唔夠，唔知加多50蚊定60蚊就夠一年5個多5個朋友咁可以搞。所以當時候我喺我 Facebook share 出嚟話，邊個想要就 share 啦。我都係俾多少少錢嘅啫。So 佢有一種手遊嘅 feel 就係你免費版你得5滴血，我記得係5滴定6滴血，甚定係得啦6個 HP。咁你錯多你就要等啦。咁講真，我覺得認真學習係需要俾下啲錢啊。我唔覺得要咁佔便宜。但係呢位翻嚟，所以佢有一種手遊嘅 feel 啦，mobile game 嘅 feel 就係你俾錢你就可以
無限血啦，你唔俾錢你就等啦。咁另外一個手遊嘅機制咧，就係、你可以睇到呢度啊，呢個係你連續100日去搞，你就會有。其實你即係連續，我哋叫straight 啦，你可以睇到呢度 straight，即係連續搞咗幾多日啦。所以你可以睇到嘅係我已經係有100日啦啊。So 下一個高係100日啦，下一個高係175日啦，你可以睇到度。所以佢會不斷咁鼓勵你，喂，你唔搞啊，你就失去呢個連續100日嘅 title 咁。所以佢一種機制就係如果你係嗰種為咗要得呢個100日，你唔捨得放棄咧，咁你就會開下嚟搞。咁當然我哋都可以搞下作弊啦，我哋講 cheat 啦，即係話其實你可以做一啲好短嘅，做一擺就夠咗。咁你就可以攞到呢個100日，連續100日。咁但係你做一個好短嘅 training 啊或者 lesson， 咁當然係好難進步啊。所以佢先引誘你每一日去落煙先，俾一個細獎勵，就係呢個好酷嘅 action 啦，佢好酷嘅 action 嘅。咁再過後佢又點樣再吸引你做多啲呢？咁佢就有每一日咧有3 daily quest 嘅，每一日都有3個 quest 嘅。咁呢度3個 quest 你可以睇到1、2、3啦，3個 quest 每完成一個 quest 佢就會 contribute 俾你貢獻，呢度有50每一個 point 啦。亦即係話，如果你每一日做都完成3隻嘅話咧，你339日幾多啊？12日就36，20日15日就35、15、45、15、16日到啦，15、16日、36、18、17、37日17日啦，17日你就攞到呢個September 嘅 batch 17日啊。但係如果你攞唔晒嘅話，有時候你 miss 咗嘅話，咁你就需要更多時間。咁呢個 batch 又有咩用呢？其實實在真係冇咩用嘅，但係佢就係你嘅成就之一啦。你有 money batch 啦，你可以睇到我7月攞到啦，6月攞到，7月攞到，8月都攞到啊。咁純粹都係你收集嘅啫，對你實際係冇咩影響嘅。如果你真係，但係如果你係嗰種好中意你玩嗰啲手遊，你會知道呢啲係幾上癮嘅嘢嚟嘅。所以如果你中意呢樣嘢，你就會不斷要追求啊。所以我就會不斷追求咯。咁要其一啦，你追求呢啲。咁第二，佢仲有另外一個機制去 push 你，就係佢有呢個叫做 league 嘅機制啦，即係你可以睇到呢度前面排頭4名嘅會係 promotion zone，你就可以去到另外一個 league。如果你排得好後咧，你會有 demotion zone 嘅，你即係會跌翻去下一個排位嘅。So 好而家我好早就做，唔係好早，一直以嚟就做自上啊，都去到呢度我已經好難上咗，除非我特登做多啲 training 或者 test 啊，攞多啲更多分咧，咁我先有機會排上去。依家其實你睇我同大4名已經爭200分咗，係好難有機會再追得上去而且我得翻3日時間，你可以睇到上高洞有3日時間。所以你想贏呢個 league，你就要做多啲啦當然佢係計 experience 啦，所以如果你想偷雞嘅話，其實你可以做更多course 嘅。譬如話你好似我識華語啦，我識英文啦，所以我走去做嗰啲英文 course 係好快，華語可以做好快，咁我就可以 gain experience。因為呢個 league 係計
experience 唔係計你響邊個 course 嘅，所以你可以做好多個 course 一齊攞 experience。So 你可以為咗呢啲，但係當然到後尾呢啲所謂嘅排名都係冇意義嘅，因為佢都係冇意義嘅，因為最終目標係你要學到你想學嘅嘢啊嘛。而呢啲所有嘅mechanism 啦，即係機制啦，都係鼓勵你去繼續想學。其實我都想排名再追上去嘅，講真。但係呢排真係好忙啊，我已經好勉強，心目中有好多嘢想學，想加強日文嘅，都已經係做唔到，因為好忙呢排嘅工作。所以但係佢對我嚟講係有效嘅，因為我就係一種人啊。雖然你話排呢啲排名賽真係冇咩意義啊，係真係冇咩意義嘅。或者你話呢啲咁樣嘅 achievement 啊，又好似冇咩意義嘅，又真係冇咩意義。甚至乎你話呢個 money bash 都係冇咩意義嘅，真係冇咩意義。但係佢有一個動力喺後邊推住你去繼續要學習落去咯。因為學習其實尤其是好似我呢把年紀啦，我學嚟把鬼咩？講真係咪？呢啲咁樣嘅嘢，尤其是學日文，我哋把鬼咩？除咗睇日劇啊，睇愛情動作片係咪？否則實在係冇咩意義嘅。但係所以好難有動力㗎好難有動力。所以呢啲機制，呢啲話每日要喺過咗12點啦，所以佢又要最大101日咁啦所以佢鼓勵你 start lesson， 得我後邊先再 start lesson。講翻喺度，所以佢係利用一個類似手機嘅機制，俾你跟住俾你去吸引你去繼續去做嘅 test 啦，跟住咪做個 test 學嗰個你想學嘅語言啦。咁呢度我哋統一話學日文先講啦。所以佢會鼓勵你去學日文啦。咁每一個 course 呢啲你睇到呢度啲全部細細嘅 courses 啊，呢啲咁樣嘅單位啦。咁你每做完一擺呢隻Duolingo呢隻雀啊，青色嘅雀，佢就會用一個好誇張嘅方式嚟鼓勵你話做得好啊，做得好咁。其實真係有時候係幾誇張嘅。但係咁佢想喺你嘅心理造成一個直接嘅反饋，就係哇做得唔錯，你應該繼續做落去咁，俾你有更大嘅動力去繼續咯因為我淨係學咗100日啦，我唔夠膽講你單靠佢有咩效果啊。時至今日，我自己嘅做法呢就係點講啊？我因為呢啲日文字我其實未記得晒㗎有啲好似 I 呢啲好容易，呢啲 I 好容易記嘅就記得啊，但係有啲就唔係好記得。咁我嘅出發點係在於呢，好似我老媽子啊，我自己嘅親生老媽子啊，佢講英文好流利㗎。佢雖然企北室啫，咁因為個北室響成都有好多吉靈人嘅，咁吉靈人就會同佢講，即係印度人啦我冇貶義嘅意思啊，我哋廣東人好中意咁吉靈人，咁係冇貶義嘅，純粹就係話馬拉人咁一個意思嘅啫。所以吉靈人就會同佢講好多英文啦。咁講到後尾，佢先發現呢啲客仔啦，就會發現原來你唔識睇英文字㗎。係㗎，我媽真係唔識睇英文字。你攞封雞腸信俾佢睇，佢真係睇唔明。但係傾偈係基本上係冇問題。原因係因為我媽後生嘅時候係幫鬼佬打工㗎咁佢係做嗰啲格格啦，即係我哋而家所謂嘅格格。咁響嗰個年代咧，格格就唔係請 Indonesian 或者 Filipino 咁樣嘅。我請佢哋鬼佬嚟到呢度就請我哋本地人，所以我媽就做格格啦，幫鬼佬做格格。咁
跟住就係咩跟住就係因為咁，所以我媽雖然唔識睇雞腸，但係傾得多咗，所以佢係真係可以用嗰個英文嚟誒交流。咁其實你當然啦，你如果叫佢睇英文片啊，或者睇嗰啲更複雜嘅嘢咧，佢係傾唔到嘅，因為佢係聽唔明嘅，因為佢學習個範圍只係在於好生活㗎，食啊、行街啊、睇戲啊嗰啲咁樣拜一拜二 Sunday Monday Tuesday 嗰啲咁樣嘅，佢就識，否則再超出呢個範圍，佢就唔識㗎啦。太深奧嘅都唔識，就好似我一樣啊。英文雖然我識睇啊，但係你叫我睇個福祿書信咧，我就睇唔明嘅，因為入邊好多用詞係平日唔會用到㗎嘛。所以同樣地，佢因為學語言咧，其實係一種我哋所謂嘅 memory muscle 嚟嘅，即係肌肉嘅記憶嘅。你其實可以完全唔理你講得多咗，譬如話I want to eat wonton 咁樣，I want to eat wonton。你只要講得多咗3個月、1年重複100次、200次嘅時候，就算你唔識其中任何一隻字，但係你知道一串起嚟就係我想食雲吞咁。一文語言就係有咁嘅能力嘅，你可以唔需要你每個字，但係你大概串得出嗰隻字，咁你就知啦。譬如話喺日文啦，oki 係大啦，小さい係細啦，係咪好似sandwich 係生多呢字咁你問我想食sandwich 我係講唔出嘅。而家如果你講用日文嚟講，我係講唔出成句話嘅。但係嗰日我響白別家就見到一個餐廳，佢就寫住生多呢詞咧，呢個咪生多呢詞咪日本嘅 sandwich 嘅意思咯。咁跟住我老婆就講咧，個 owner 係一個日本人嚟㗎嘛，所以就用咗日本譯音。所以只要你真係夠多，所以你問我日文嘅生多呢字點寫，其實我唔識㗎。我可以同你講，日文嘅生多呢字我係唔識寫㗎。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只可以現時嘅我只可以講出嚟讀出嚟，但係叫我寫我真係唔知所以係啊，咁現時我就比較朝向嘅方向就係先搞掂可以聽可以講先，因為畢竟我最終我唔係想考 N5、N4 呢啲嘢啊嘛，係咪？我冇咁嘅意思，我又冇諗住就算我移民日本啊，佢都唔想要我啦。第一我冇咁嘅資格，第二真係有資格我都冇，佢都唔要我，因為太老咗。So 我個目標最終只係我去旅行嘅時候，我可以同人傾得掂偈。其實如果你去個居酒屋啦，咁你會發覺嗰啲客仔會同個廚師或者個主人傾得好愉快。咁其實我好羨慕，因為呢個就係除咗去居酒屋食好食嘅嘢之外，其中一個同伴啦，或者同店主或者廚師吹水咧，係一個先係一個樂趣。但係我哋啲外人做唔到，咁希望咧我可以做得到啊。所以我方向比較係呢個方向，所以認字就唔係我首要嘅嘢啦。當然eventually最後都應該要識得字，比如話你睇菜單都係要識嘅。咁個係嗰個啊。咁嗰個其實你唔需要識晒全部日文字嘅。你菜單嚟去個知啊，雞啊、牛啊、羊啊、豬啊嗰啲菜式 tempura 啊、soba 啊、套餐啊咁樣，你大致上你都知bento 係點寫啊。咁你睇得多咗，你睇100擺、200擺，你都會明。就算你真係讀唔出嗰個字bento係點嘅樣，你都知道嗰一隻字串起嚟其實就係 bento 咁嘅意思。所以佢已經變成圖畫咗你唔會畫得出貓，但係你見到貓你就知嗰個係貓或者係狗動物咁複雜嘅嘢，你都畫唔出，但係你一見到個圖像就知。同樣地，當呢啲字成串寫喺一齊，基本上又出現響
餐單上高，佢都唔會走得去邊啦，啱冇啊？所以係啦，你可以用呢啲咁嘅方法去達到一啲比較快速啲嘅效果嘅，同埋有我哋講有計謀地去多重去幫助你自己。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個直覺同我講就係單靠 Duolingo 係唔夠嘅。當然佢會教你一啲語法啦，同一時候你會學到生字同埋語法啦，好似後邊加個卡就係通常問緊嘅嘢啦，同一句話後邊放個卡就係問緊你嘢啦，如果後邊呢呢唔係呢，所以呢 ne 呢，如果問呢咧，其實佢個做法就係問緊係唔係啊，或者英文嘅方法就係 isn't it 去當你問你呢個係咪好靚呢？咁即係問緊你係咪好靚呢？係咪咁嘅意思？咁呢啲就可以幫到你啦。好似demo 係 very 非常嘅意思，咁佢就好似英文嘅語法就係 very beautiful，你後邊加個形容詞就係非常乜嘢啦，非常靚啦，非常難食啦，非常好食啦。所以你係讀 demo 愛書就係非常好食啦。所以我就講，同埋我先同我老婆講，咁下擺你老細開新店嘅時候，如果要做日式齋菜嘅話，咁你叫讀 demo 愛書，非常好食嘅意思係咪？所以佢可以同樣語法，咁你識英文就可以繼續融入啦。華語基本上都係非常啦，係咪？非常靚，非常咩？所以佢依個就可以帶你入門啦。咁好多嘢我覺得要加速嘅話，單靠呢個 app 係唔夠嘅，所以要自己去加多啲自己嘅訓練。So OK。廢噏咗差唔多20分鐘啦，咁總結先啦，少少嘅總結就係、第一，如果你係中意呢種好似手機咁日日提醒你，哇，有一點佢好過分下，我個人覺得，當你嘅朋友超越你，因為你睇呢度你有一個 experience 嘅，睇到冇32,000嘅 experience 呢個位我所當你嘅朋友超越你嘅時候，你係低啲 friend，你有 friend 噶嘛，你有 following 呢啲咁樣嘅嘢。當你呢啲人超越你嘅時候，佢會出現個 notification 嘅喎，佢會真係喺個手機入邊提醒你。咁你話手機提醒係好平常啊，因為佢有 email address，佢 email 埋你添，同你講喂，你個 friend 超越咗你，你想點啊咁樣啊？佢總言之就係提醒你喂，喐啦，搞啦，甚至乎如果你向呢度跌落去 demo， 即係會降級咧，佢都會提你喂，降級啦，你點，所以係一種好強烈嘅手機遊戲嘅 feel 嘅機制喺嗰度，所以你唔好以為呢個一定係好吸引啊！我有朋友100日係真係做唔到噶所以我有個 friend 女仔嚟嘅，佢就諗住用呢個嚟學日文，結果係放棄咗，因為我估呢個方式係唔啱佢啦，應該就唔啱佢啦。但係好睇個人啦，你問我嘅話，咁當然我學晒咗呢個 Duolingo，我都會某個層面要 keep 住佢，因為就好似我之前講嘅啦，佢係一個 memory master，你講得多咗成句話，你到尾基本上你就幾好用下嘅。就可以加強你嘅記憶咁呢個係我而家嘅目標啊。所以有冇用其實真係睇你嘅目的同初衷帶你入門實在係好有用，嗰啲語法性你好快可以了解到咯。但係要講得一口嘅流利日文呢，我覺得就唔係咁可能啦，因為佢畢竟係一個教書級別嘅嘢，就好似其實中文又好，英文又好，我哋學嘅時候係講到好長，但係你有幾可用到咁長嘅字喺你嘅生活中咯？你寫可能都會用到，但係你講嘅時候真係
你真係好少會用到咁長嘅字，所以而我睇完我學到差唔多嘅時候，我走去睇翻啲日劇嘅時候，咁有啲都仲可以聽到單字啊，但係有啲就誒、有啲就真係聽唔明嚇。除咗生字唔夠多其中嘅原因啦，但係同一時候係你會發覺口語嘅時候真係另外一個故仔嚟嘅，所以係啦，我嘅總結就係好睇過癮，咁所以我會建議你先年多咗堅持到一段日子，你自己 set 一個可能30日一個月，你 set 堅持到你就買 member 啦。當然你睇我呢度都仲有一個 spot left 嘅，仲有一個位 family plan 嘅，所以如果你覺得有必要，你就想同我攞嚟玩下，咁你玩啦。咁當然我都係建議嘅係，如果你冇用咗，你就俾翻我啦嚇。畢竟唔係錢嘅問題，可能可以幫到其他嘅朋友咧。所以你冇用嘅話，你覺得冇必要或者唔啱你咧，你同我攞咗個 account 之後，你同我講一聲，我可以 remove 你個 account 走嘅啊。OK，所以係啦。OK，咁 focus 既然講到 Duolingo 講到日語啦，咁我就想分享一啲我嘅我嘅資源啦。咁其中一個我想分享嘅就係我揾到呢個叫做 Haiyan HAYAILEARN.com，so 佢會用 video 模式嚟同你講呢個係so咧話，呢個係咩啊？呢個咩字啊？pronounce that 即係點樣讀 ？OK， 有讀音咁冇？The N5 all 呢隻係 when none 字嚟㗎嘛，唔係咩 if if，so 佢係咁樣嘅情形嘅，佢係一個 YouTube。お腹いっぱいですか？私は今すごくお腹が空いています。姨媽好似我識咗姨媽就係 now 咯，所以佢話好似頭先嗰句話，佢就係講緊 I'm hungry now 有一隻姨媽喺嗰度嘅私は姨媽嚇，我依家咯咁嘅意思。咁我有呢個資源啦，其實我真係忙到唔得閒去試呢個，但係我想介紹俾大家。如果你係鍾意嗰種睇劇嘅人，可能呢個可能幫到你啦。我唔知有幾多，but 佢係 haiyan.com。咁跟住嚟咧，IG 啦，IG 咧喺邊度咗？死啦！即係呢度？唔係，頭先我有撳到嘅，喺呢度。So save。咁我一個專門學日語嘅啦，好似呢個咁啦，佢個 post 就係Yoko， 好似 Yoko。時々。Yoko 係 often 啦，sometime 係 doki 啦，呢啲都係學到啊。咁仲有咩？響我嘅日語 list 入邊有好多呢啲 along 我覺得可以幫到我噶啦。譬如話呢度就有好多啦，單字可以學下啦。係啊，我都未學到呢啲字。Verbs in our life，so 好多呢啲咁樣嘅嘢，hot
cold warm 呢啲我都係未學到。如果你有需要，你咪可以單字去學字先啦。所以資源上咧，響資源上咧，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嘅，譬如話umbrella 係卡邦係嘛？卡莎，所以應該係卡莎。傘を忘れました。卡莎就係遮啦，所以好多呢啲資源我覺得喺網上有啊，你有興趣就可以去炒到啦。不過有啲更有趣嘅嘢就係咩咗？Messenger 響邊處？唔通唔係呢度？冇理由㗎。響呢度。所以好似我同我 friend 呢個 friend 啦，我哋經常會 share 一啲好好笑嘅學日文嘅嘢嘅，譬如話酒花切る所以你有睇到喺個 video 入邊，其實同樣嘅讀法，但係前後嘅音一個上一個落咁，你就有唔同嘅意思啊！我就同我朋友講：你死未？學日文就係咁樣咁刺激㗎！好似呢個又係一樣啊！日本散歩好大鑊㗎，所以對我呢啲人係好似句話呢個。これお願いします。くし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好似我哋これお願いします。くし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所以佢嘲笑唔係算嘲笑，攞嚟開玩笑就係響口語中阿里加多國際嗎？佢哋唔會咁講，佢哋講咁呢個就專門真係佢嘅嘢專門就兩粒咁樣嘅嘢去挖苦嗰啲日語，好好笑嘅。但係就你睇得出日語真係幾難學嘅，如果真係去到口語化翻嚟啦。所以我想講嘅係喺網上其實真係有好多啲可以輔助你啦。咁我自己嘅 plan 就係我會睇一啲 YouTube 日文嘅 YouTube 講，因為日本人都會做嗰啲介紹本土旅行嘅 video 噶嘛，所以我就會睇嗰啲嚟聽咯，睇我認得幾多個字咯。所以嗰個其實都係一種自我判斷，你到底有你嘅日文去到幾多？你唔需要考 N1、N2、N3、N4、N5 嚟證明。你如果一日都未聽得明嗰啲咁樣嘅口語咧，你識 N5 都冇用啊！當然你考得到 N5，你應該記唔錯啦。但係我嘅意思係睇你到底嘅最終目標係咩？你嘅最終目標係想好似我咁，我係想去旅行可以傾得到偈嘅啫。所以我寫唔寫到文章，我讀唔讀到報紙就唔係咁重要最緊要係講得出。所以有時候你要睇你嘅目標係咩啦。咁當然如果你要去日本考試成嗰啲就另外一個Duolingo係實在係只可以幫你入門啦，再遠去帶唔到你，因為呢個係個 Apps 嘅一個 limitation 啦。So OK， 廢話就冇講太多啦，重複太多。咁雖然你可以多一個 Apps 嚟
你自己試下啦。但係我想錄一段我每日喺度學嘅嗰種 style 啦。So 譬如話今日嘅 quest 係咩？今日嘅 quest 係要 earn 70個 experience。喂，做咩做晒唔係啦？earn 70個 experience 啦，講9個 exercise 啦，score 80%。所以我會根據呢個嚟攞嘅咁好似我同呢個朋友就喺度又要完成2000個 experience point 嘅挑戰啦，so 就會跟住咁嘅嘢去做啦。咁好似而家我 start 我嘅 experience 25 experience，因為尋日嘅 quest 有攞到呢個乘3嘅 experience，所以都係幾重要下啦。So 11就一起elevator 係elevator。So 其實好多英文字唔係，所以呢啲日文字我睇唔明，我係睇上高嘅英文嘅，所以呢個係 mise 啦，呢個係 n 啦，yen 就係 yen 啦，mise 係多大西係牛，所以我係靠上高嗰隻嘢嘅。但所以我睇字仲未好好嘅，唔夠我朋友好。Every week 係毎週咁咯。我見ます係唔係大きい？所以呢個係大きい，大きい係大。大きい係大。12何時新聞食べます。4時。咁我雖然好似頭先咁，點解我4時得返一隻，我 match 就直接 match，但係我心目中會想讀得出先，佢到底係咩 4時 for example 咁，我先去 click 佢，咁就加強自己嘅記憶啊。食べます係啦，因為食べます係食嘢啊嘛，佢好多，所以我為咗方便我自己食べます呼びます見ます或者咩，佢其實都係個 mas 響後邊嘅動作嚟嘅啫。So 其實可以做一個列表，食べます係咩？飲みます係飲見ます係呼びます好似係搞定 something like that。所以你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嘅 list 嚟去好似頭先有一個閃電咁，係因為你連續5擺都呢度，你可以睇到你連續5擺答啱咗，佢又俾一個獎勵你，所以佢一種好似佢好係好，亦都係唔好嘅。唔好嘅就係佢造成你一種好期待要有反應嗰啲嘢，唔好嘅時候就俾啲反應你。所以毎日4時頃テレビを見ます。毎日4時頃テレビを見ます。4時毎日4時頃テレビを見ます。頃テレビを見ます。毎日4時頃テレビます。毎日4時頃テレビを見ます。テレビを見ます。睇電視機4點 around。6sorry 5 6 7見ます。7明日兄と遊びます。明日兄と遊びます。明日兄と遊びます。I'm going to hang out with my older brother tomorrow。明日係 tomorrow 啊。と兄兄と應該係 older brother。遊びます。Okay. Next. The ticket is on the underground. 帰
改札はは地下的。です。咁講真，呢題呢就係作弊，因為我知其他字係唔關事嘅。basketball 係 basketball 啦，E 係 nice 啦，sushi 咁你有一定嘅理解之後，你就可以猜出嚟。烏冬啦，うどん、サッカー應該係サッカー exit 係出口出口、 ，open 係よく，taxi 係タクシー。うどん定食を2つください。うどん定食を2つください。5份うどん套餐，2つ應該係5份。2つ。2つ係2。うどん定食を2つください。咁呢個就叫嘢食好有用啦。你可以うどん一個ください咁樣。雑誌を読みますか？雜誌を読みますか？呢個就，所以我頭先講咗卡就係文語啦，所以佢問緊你睇咗雜誌未啊 ？Do you read magazine？ I sleep around 12 o'clock every night. Every night 係毎晩。12 o'clock 係12時。跟住係goろ。12時goろ寝ます。12點 around 12點瞓覺。寝ます就係瞓覺咯，好似頭先我講咗。明日何時にケンさんと遊びますか？明日ケンさんと係咪？明日何時にケンさんと遊びますか？何時仲有隻何時係幾點？明日何時にケンさんと遊びますか？ケンさんと食べます。明日何時にケンさんと遊びますか？遊びますか。OK， 呢度好似呢個拖啦 ，TO 啦，喺呢個語境下係你同 Ken 一齊去出去啦。但係拖其實又係一個 N 啊，即係我英文嘅 AND 嘅好似切黐拖哈哈，即係爸爸同媽媽嘅拖係 N 嘅意思。但係呢度就你同邊個做咩嘢咁the department store is over there. So デパートはあそこです。都有呢啲咁樣好誇張嘅嘢同你講，哇！你做得好好啊咁跟住有時候有啲 jam 俾你101啦。如果有100日嗰時候，你係睇到嗰隻青色嘅雀咧，頭先嗰隻青色嘅雀會化身個火雀咁，用一個Iron Man 嘅落地姿態咁落嚟嘅。呢個朋友好努力咁學緊，其他嘅要 nurture 你。So 咁呢個係新嘅啦，又要 unlock 啦，要俾錢，咁可能呢個會幫助到你更好嘅聽講啦，因為佢係一個模擬 video call with 呢個叫 Lily 嘅人啦，咁可能會好啲啦。我冇諗住試啊。咁有試過嘅朋友可以留言響下低同我講聲佢係咩嚟㗎啦。跟住我就 open 啦，有 jam 啦，收到。所以佢有一啲咁樣嘅奇奇怪怪嘅嘢。咁其實呢度呢啲你睇旁邊呢啲都仲有得搞㗎佢有3粒星你可以去挑戰㗎咁咯。咁根據佢嘅 syllabus 總共係有6個 section，
6個 section 你可以睇到有6個 section so far 啦。讀完咗6個 section 之後呢，你就有 daily refresh 喺呢度，咁純粹就係幫助你加強你嘅記憶啦。咁可能到我200日又做多一個365日嗰個時候嘅 straight 又做多一條片睇我進展如何啦。咁今日純粹就係從100日嘅用戶去分享我嘅心得啦，同埋我自己嘅學日文嘅策略啦。咁分享一啲我得到嘅 resources 之類嘅嘢啦。咁就希望幫到你啦嚇。咁嘥咗大家45分鐘時間都真係唔好意思啊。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